好，今日係2025年嘅10月17號，咁啊今朝做咗一個期指示範嘅，而家純粹口錄，咁啊睇下大家做個記錄啦，OK，咁一開始就係低開嘅，同琴日夜期比較係低開嘅，OK，咁呢個係5分鐘圖嚟嘅，咁啊第一支上啦，第二支唔上唔落啦，第三支都係唔上唔落嘅。咁等到第四支都係睇佢啦，有啲跌嘅跡象啦，咁我就喺嗰度做咗個沽啦，喺9點35分就俾咗個指令就係811沽咗，但係喺沽嘅情況之下咧，喺呢一支竹嗰度咧，佢係彈翻上去，所以有機會同學仔咧係沽得更加比我更靚嘅，OK，好啦，跟住我哋繼續睇個市點喐咯喎，結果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啊跌咗落去啦，咁我就打好晒㗎。T1 即係 target 1，T2 就係 target 2。咁啊喺入嗰陣時咧已經 set 好晒止蝕係 CL 即係 cut loss 啊，cut loss 即係875就係已經 set 好晒。咁啊一路跌一路跌一路跌，咁中間個過程咧就會推止賺嘅，推止賺就將個 CL 擺咗 set 到 T1 啦，會睇到啦喺9點46分嗰陣時。咁啊去到100點咁我就提大家啦，如果唔貪心嘅100點可以食少少啦咁樣。咁到過咗 target 2咧，我就將個止賺位就擺落 target 2啦。咁啊到 target 3都到埋，咁啊我都喺 T2 嗰陣時食咗第一注先，因為我唔知佢跌得咁深噶嘛。咁啊第二注就一路推止賺啦，係啦，推到去就係去到我就喺564嗰度啦。係啊，大約係呢啲位啦，因為我見佢挫上挫落，咁都係食咗就算啦。因為都已經有好豐厚嘅利潤啦，今日有成200幾點。咁如果我811沽去到564平，咁即係有呢個幾多點啊？自己減啦，唔識減啦，係啦，心算唔得。總之就係每日都係咁做噶啦。咁今日個 review 係咁多啦。多謝大家收睇。